陳議員呢，贊唔贊成全民直接回水㗎？我哋係公民黨呢係唔贊成直接回水嘅。不過呢，今次份財政預算案呢，我哋係真係見得到呢，有一樣嘢係真係冇落實到，無論公民黨或者係其他政黨或者係其實民間嘅訴求，就係照顧 N 無人士。我哋而家好了解到呢，大家想嗰個直接回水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根本份財政預算案係照顧唔到基層嘅市民，所以大家有咁嘅訴求。咁但係政府係咪真係冇回旋嘅空間呢？大家亦都要翻去思考一下，咁因為直接回水係一件最好嘅事。如果好似政府嗰種回水嘅方式呢，就係等如果你真係有急火要救嘅話呢，救得嚟呢都怕且都已經燒到唔知去後欄都燒埋隔離屋㗎啦。咁所以即係政府，如果你真係諗住係解決N 無特別係 N 無人士嘅問題嘅話呢，其實應該喺今次嘅財政預算案有一啲具體嘅建議，而唔係即係純粹淨係派糖咯。咁當然呢，我哋亦都睇得到呢，派錢呢當然係有一陣嘅喜歡，有一陣嘅歡欣。咁但係大家用過咗之後，以後日子又點樣過呢？咁所以呢，即係如果政府喺派錢同埋如果係全民退休保障嘅話呢，咁我哋就一定係會比較支持全民退休保障。咁當然啦，係咪只係有你冇我呢？我亦都見唔到，即係政府做咗全民退休保障之後，就其他嘅即係舒緩措施係做唔到。咁所以其實今次份財政預算案令到我哋最失望嘅地方就係大家一路要求嘅 N 無人士被照顧嘅呢一樣嘢，似乎佢哋都仲係未聽得到咯。咁對於退稅同埋退差餉呢個睇法，你又如何？退稅退差餉當然幫助一班人士啦。好似我自己咁樣咧，都一定會受惠嘅。咁但係對自己受惠幾多啊？可以？有人幫我計咗，但係我冇特別去計，即係有冇就冇啦。講真嗰句，即係我哋自己作為議員嘅，你點樣都係嗰嚿錢都係咁多㗎啦。對我哋嚟講，咁當然係幫助到一班人，但係有一班其實本身冇納稅嘅人，或者係甚至一路租緊樓，我自己都係租樓嘅，所以我淨係受惠到去退稅嘅啫。但係租樓嗰度呢，我哋完全受惠唔到。咁所以我哋一直都有要求，譬如話有兩部分啦，一個係希望可以呢係租樓嗰度呢有一個免稅額啦。另外一樣嘢嘅，譬如話大家輪候緊公屋嘅時候呢，其實嗰班係真係絕對基層嘅市民，係咪會有一啲租屋嘅津貼呢？呢一樣嘢起碼可以令到佢哋可以舒緩得到佢哋咁緊絀嘅情況，咁但係呢啲都冇被採納，而且都冇話好詳細去解釋嘅。咁我諗呢一樣嘢係令到好多人都失望，因為其實到你交得差餉嘅，我哋都講過，其實好多時候你出去租樓，你講你一個單位包你差館，當你係即係難聽啲講，你住緊劏房嘅，根本你都未見到個款添。咁你一直就喺度交緊租金，咁但係幫到嘅好可能都只不過係業主。咁呢一班基層嘅市民，我哋又點去幫助呢？咁所以即係政府喺呢一方面又係照顧唔到其中一個 N 啦。嘅咧退稅同埋退講咗啦，我哋退稅同埋退差，我哋支持。嘅。咁但係會唔會覺得好唔公平呢？唔支持直接回水，但係淨係支持呢啲退稅退差餉，好似係幫咗一啲中產或者中產以上，甚至乎好有錢啊李嘉誠嗰啲咁樣嘅喎，真係好主力係幫嗰啲人嘅喎。咁嗰啲人李嘉誠嗰啲咁派錢都係個個都有份照顧喎。咁你係咪要但係起碼公平啲，強又有弱又有嘛。而家好似所有嘢係幫一啲中產以上嘅人士啊嘛。呢個係個人睇法啦嚇，咁我當然尊重。呢個係大部分人士，甚至乎一啲真係好低收入家庭知道，真係冇嘢幫到佢哋。我哋絕對同意㗎，我哋係好同意呢退稅退差餉咧，未必幫到一班基層嘅市民。呢樣嘢咪就係要政府做得多啲咯。但係我哋係咪要所有人都一定係我冇你都唔可以冇呢？即係我哋希望咧可以照顧到一批中產受壓嘅朋友，因為而家講真嗰句面對經濟困難嘅狀況，我諗唔止淨係得基層市民，其實中產你都見到有 M 型社會一樣係向下流。到其時可能政府要照顧嘅人，可能嗰個整體性就會更加多。咁所以呢，如果中產我哋都未照顧嘅話呢，可能就令到個情況會更加論盡。因為其實呢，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呢，中小企呢其實都照顧緊好多唔知中產嘅人，係照顧緊基層嘅市民。咁所以呢，如果係嘅話呢，咁可能基層市民嗰邊我哋繼續會同政府爭取嘅。咁當然可能你跟住就會問我哋會唔會投票點樣支持定係反對？咁我哋而家公民黨係未有立場嘅。咁不過我哋而家繼續係爭取緊佢希望可以有更多嘅措施去照顧 N 無人士咯。咁呢一樣嘢我哋一定會停手腳嘅。咁但係回水嚟講，我哋係有保留嘅。咁如果譬如真係有啲低層人士啊，或者低收入家庭嗰啲啊 N 無人士走出嚟，可能遊行啊，去要求政府派水嘅，咁陳議員係支唔支持啊？同埋會唔會參與嘅咧？我哋暫時個黨都係唔會支持派水嘅。好，唔該晒你。